14歲生日快樂！你廁所用嗰啲鐵抹屎喎。我哋呢家咧就喺酒店度，我哋係邊間就要唔講啦，費事俾人跟咗我死啊！係咪？誒，等陣先，等陣先。生日快樂！誒，可唔可以去零一室啊？哦，我唔得喎，我直播急住。有啊，俾大家估下住邊間咧，遲啲公佈。好啦，呢家跳舞。跳舞好熟啊！睇下先，我未睇過。係啊，噔噔噔，係咯，係啊。嗰隻佢都識啦，即係喺度睇，你係個花籃啦。好，呢家影下個蛋糕先，雖然已經試咗七七八八。嗱，有1、2、3，好，佢係花籃，快啲行過啦。嚇？佢係你嘅花籃。我未話喺邊度直播大佬。喺呢度啦。好雜喎呢度。我諗到啦。得唔得啊？好雜。可唔可以喺床度跳啊？好啦。真係得咩？喺床度跳，真係個個都要跳喎。好。快啲！好啦。好。三跳啦，跳到係咪都面㗎？好啦，3、2、1。生日嗰陣叫我唔該。好啦，1、2、3。冇音樂嘅喂。冇音樂嘅，等陣先。等陣先。好聲嘅音樂啊，黃旭成啊。music。咩？Happy birthday！ 生日快樂！3月將會拍過。有人識跳啊！而家。睇住個鏡頭跳咪得咯，你睇住你個鏡頭跳就得啦。生日未啊？點啊？生日未啊？點啊？生日未啊？有鐘未知，呢度有鐘睇啊！好簡單電話。電話喺呢度啊嘛。阿芬你個電話。生日快樂！多謝。你都未睇時間。12拜拜啦，13歲。拜拜啦，13歲。好啦，祝我生日快樂。好啦，生日快樂！拜拜。生日快樂！喂喂喂，直播啊！直播啊！你講咗個名？係啊。快啲啊！但好似都冇乜，都想出嚟。好啦，拜拜。